從前呢，有個女仔叫做 Jenny， 之後呢，佢呢就有一樣嘢奇怪，佢呢就成日都戴住一個綠色嘅 ribbon。之後呢，有一日佢返學，之後呢，見到佢有一個男仔喺佢個 school 入邊，之後呢，佢就中意嗰個男仔，個男仔又中意佢，之後呢，佢哋呢就開始一齊玩啦。之後個男仔呢就問佢話：點解你成日都戴住個綠色嗰個 ribbon 嘅？之後呢，個女仔就話唔重要。之後呢，佢哋就大個咗，一齊 marry 咗。之後呢，佢哋呢就 marry 咗啦。之後呢，個男仔就問佢話：點解你要成日戴住 ribbon？ 之後呢，再問多一次咯。之後呢，個女仔呢就話唔重要嘅。我唔可以話俾你聽住。之後呢，個男仔同一樣都係咁覺得點解㗎咁樣。之後呢，到佢係老咗啦。之後呢，個 Jenny 呢就開始老咗。之後呢，佢係有 cancer。之後呢，個醫生就話佢係準備死㗎啦。之後呢，個 Jenny 呢就話：我而家可以話俾你聽點解我成日戴住嗰個 green ribbon 啦。之後呢，佢就叫嗰個男仔個名。之後個男仔就過嚟，之後慢慢整個 ribbon 出嚟。之後呢，之後點？之後呢，佢個頭跌咗落嚟，個女仔。之後呢，個男仔就好傷心啦，就係咁樣。拜拜。